今日元朗龍田圍發生唐樓倒冧事故，起因眾說紛紜。本台有最新獨家消息，為大家重究倒冧原因。有請工程學會會長。點會咁㗎？乜唔係播 Man 姐嗰條獨家片咩？層樓咧就今朝冧嘅，就算有片，都係今朝發生嘅舊聞。而家發生咩事先係重點啊嘛！咁張 SD 卡咧？買啫，唔等於要播㗎。又或者你話一個原因俾我聽，點解我唔買文慧心條片？邊個話我唔想你買？我係想說服你買。Interesting。文慧心翻嚟對你冇好處啊！邊個人會蠢到請個上司翻嚟管自己㗎？你更加唔會想分薄你自己嘅權力，但同時間你又要同方太交代喎，要搶人才仲一定要搶到，唔可以令到佢同埋 SNK 冇面，所以你陷入咗兩難。呢條數我識計，但係你仲未到 point。我有一個兩全其美嘅方法，有冇興趣聽？買條片翻嚟，但唔播。SNK 播等於同外界宣佈，我哋嘅人做唔到嘢，要靠文慧心救忙。唔播係跌咗啲錢，但係其他台一樣冇得播，一拍兩散。咁最終黃金時段鬥嘅就係邊個有實力查到真相。不過我有信心，我哋嘅料係最足嘅。今晚收視冠軍依然會係 SNK。